哦，以前我記得你係210噶，試過220噶。250都試過啊！250都試過，抵打。下壓咧最高幾多啊？180啊！阿劉醫師，即係下壓180，上壓250試過。劉醫師佢係度到先係200幾，度唔到唔知幾。有時就爆標㗎，有時爆到280㗎，你知唔知咪度唔到你咯？嗰啲咪度唔到啦。佢呢啲真係咧幾錢都未。而家着咗之後幾多度話俾我聽？你唔好講咩食生藥，你着咗幾多度？183幾多話？183嚇！有時86。130、183已經係80添啊！佢仲要咁樣講，我想搣你。佢先1-2個月。一樣啊！血糖最高18，最低試過幾多啊？我最高發現嗰陣係30幾。係好多年前，後尾停住10幾嘅。10幾，跟住就10以下9左右，8啊9。係喺度浮動嘅。依家咧着咗之後。而家6點幾啦。6點幾。平日有時咧曳啲咧就7點幾。就接近7都係即係變咗6、7之間嘅。係。真係太到氣，佢從嚟都未搞得掂我嘅，因為佢亂食嘢嘅。係啊，你都知道佢係好率性嘅嘛？喂，人哋食唔晒啊！佢食埋佢，然後咧就糖水啊！我嚟一碗，佢完全唔當自己糖尿人嘅，佢完全唔當。唔啱血糖啊！你話佢啦。老師咪一樣，照樣。總之你血糖有，唔係你而家血壓幾多啊？金老師？血壓靚得好交關。幾多啊？而家？上次去醫院覆診係80幾，即係上壓咧？上壓咧就130左右。哦，130同80之間，咪真係靚啊！呢啲咪佢都得啦。即係呢個鞋展呢個真係不得了啊！呢個鞋展幫得太多人啦，幫得太多人啦，即係已經解決咗好多人嘅嗰啲問題。呢度住咧，以前咧係要揸拐杖嘅。即係行路驚跌啊嘛，係咪？醫生都叫你揸係嘛？醫生都叫你揸。而家唔使揸拐杖。係啊，佢而家唔使揸啦。佢啱啱先同我講啊，佢唔使揸佢啫，一落樓梯都好啊。上樓梯都幾叻啊！而家。上樓梯都有力，落嚟都係有力嘅。呢對老人家好到不得了。要檢查你係咪真係有着啦？坐低先，唔好話得個講字，係咪真係有着？啊，你睇真係啊，你睇太頂天竺啊，你啊，真係有着㗎。呢啲真係神器嚟嘅，科技神器嚟嘅。好啲啦，即係而家可以戴得最高呢個位。哦，真係完全咧，即係以前肯定戴唔高啦。咁樣。以前最多係咁樣㗎，係咪？即係而家可以戴得最高下，哇！可以咁高啦，啲老人家真係。呢啲咪係咯，即係隻腳有力翻。你係邊啲嘢靠隻腳有力咧？真係得呢。